Hello，各位家長好啊，早晨。有好多家長已經加入咗個群組咯喎。嗱，我都睇到咧，各位家長係對小朋友嘅學習好認真啦，亦都好大期望啦，亦都希望透過今日呢一個環節，可以同大家可以分享了解多少少，究竟點樣幫小朋友先至啱呢？我哋而家所做嘅安排嘅部署，究竟有冇邊一個部分可以再改善嘅空間，令到個小朋友學得叻又開心呢？咁嗱，所以咧今日呢一集咧，我哋就要講緊一個就係點樣唔好錯過學習嘅黃金期，教大家唔需要死記硬背，但係又可以串到大量嘅字，一生受用嘅字，一生受用嘅英文。即是話去到大學見到好深嘅詞彙庫，讀唔同嘅科目，我哋都唔需要死記啦。究竟呢個秘訣係點樣呢？從小就可以由默書嗰方面入手，慢慢而延伸到佢哋嘅大量嘅閱讀、大量嘅寫作，點樣可以做到嘅呢？係咪真係 work 呢？嗱，今日咧我會將其實我哋 ABC Read for Fun 整個課程嘅系列一步一步全部同大家規劃。點解 ABC 可以令到我哋嘅學生改變一生？其實英文係一個好長遠嘅計劃，只要我哋心急，就可能拔苗助長，破壞咗小朋友嘅學習機會啦。好，咁我哋正式開始。首先呢，我哋之前已經收咗好多家長嘅問題啦。咁啲家長呢，我先大約讀一讀啲家長嘅問題，然後呢，我希望家長你會透過我一陣間所講嘅內容理解咗，然後呢，我就會喺完咗整個講解之後，又睇翻呢啲問題係咪已經答到大家。如果大家去到最撚尾，你都覺得可能答唔到喎，你哋就可以開咪講啦。咁大家要記住，而家整個過程我哋已經係開始進行咗錄影嘅階段嘅，我哋錄低晒嘅。咁希望到時有家長可以重溫啦。但係大家放心，我哋整個錄影呢係唔會錄到大家嘅樣嘅。因為佢就係錄到我，好似你哋睇到我嘅情景咁嘅啫。咁咧，到時去到最嬲尾 Q&A 嗰部分咧，家長就算問問題咧，都係聽到你哋把聲，唔會錄到你哋嘅樣貌嘅。O 唔 OK？好，咁啊，我哋開始咯喎。咁第一條問題就話，家長就問啊，究竟我點樣揀一個啱嘅英文課程俾我小朋友咧？其實呢一個真係一個專家，一個好有經驗嘅人先至評核到一個小朋友，了解到個小朋友而家唔同年齡嘅狀態、唔同嘅情景，究竟佢而家中意學英文啦，佢而家對英文有抗拒啦，佢串字問題啦，佢係對講嗰方面嘅語言表達問題，淨係文法問題，我哋一日唔做個評估，一日都唔知乜嘢課程啱個小朋友嘅。OK，好。咁點樣增加小朋友嘅英文嘅詞彙庫呢？哇！呢個就係要年月日要俾大量嘅日常啱佢哋啦，記住我呢啲 keyword 啊，俾大量啱佢哋年齡層嘅英文，而透過一啲遊戲，佢哋又中意去活動，而慢慢潛移默化講下講下，佢哋吸收咗都唔知。嗱，呢一 part 呢。其實唔淨止今日呢一集有俾到機會大家去認識究竟點樣 ABC 嘅課程幫到佢哋增加佢哋嘅英文詞彙庫。另外我哋嚟緊咁多集都會牽涉到，其實劍橋課程先至係最佳嘅高手，增加英文詞彙庫。今日呢集係講我哋嘅拼音 Read for Fun 係點樣令到佢串字、寫作、閱讀理解。OK？所以係兩個層面嚟嘅，完全分開兩樣嘢嚟嘅。OK，咁所以咧就答咗第三題拼音，其實有好多同音字啦，有好多家長識讀，但係唔知點解，有好多小朋友識讀，甚至乎大人啦都係識讀，但係唔知點解成日都會串錯，有咩辦法？嗱，呢個就係我哋整個 ABC 嘅課程拆解最重要嘅一環。我一陣間會解釋俾佢知點解會一步一步令到由慢慢錯，由多錯變少錯，由少錯變越嚟越肯定個小朋友知道自己邊一個係啱嘅。我哋要經過一個過程，一陣間會話俾大家聽。跟住咧就係小朋友習慣咗背字卡嘅方法去認英文，係咪影響佢學 phonics 咧？絕對係。
當我哋有兩個技巧，一個用背字嘅方法，原來呢個小朋友用死記硬背嘅方法討厭咗英文呢，佢就直情放棄咗學英文，唔好講話學拼音添，可能呢方面已經唔中意。如果我哋用 phonics 嗰個方法，而佢已經唔想再學過啦，我死記咪得咯，咁佢就放棄咗個好長遠嘅計劃啦。好，第五條，小朋友見到英文字拼到喎，但係調翻轉頭又唔知點解拼讀默唔到出嚟喎。呢個就係有好多嘅教學中心或者你哋嘅幼稚園或者你哋學緊嘅拼音，原來就忽略咗一個部分，就係拆解。一陣間亦都會講埋。好啦，有個家長問得好 detail，話呢個非常好嘅問題嚟嘅，就係想問 phonics 佢嘅字母發音喺唔同位置都有唔同嘅讀音嘅，例如 L 字。佢讀啦，尾部係分兩種音嘅。嗱，呢個家長嘅應該學過，但係如果你讀個啦音咧，其實已經係一個好舊式傳統嘅方法。嗱，我嘅認知啊嚇，因為當我哋去英國十幾年前重新學呢個 synthetic phonics 喺英國呢一個新一代嘅拼音系統咧，已經係將個啦音咧全部讀個係冇個啦音嘅。原來整個英國當時嘅教育界咧，所有人包括我哋以前所有嘅老師，原來讀嘅 L 音咧都係讀咗個啦音，唔係讀音。咁呢個就已經唔係叫原音啦。你見唔見到多咗個 A 喺後邊，唔係原音。所以而家咧新一代嘅拼音咧係讀個原音。OK，如果呢個家長再想清楚，好似頭先你入邊呢段內容，我唔講太多啦。你想好了解係點呢？我哋其實今個禮拜六，我哋有一場連埋我哋嘅老師 Teacher Sean，佢培訓咗我哋整個集團嘅超過15年嘅老師，同我一齊亦都去到英國學一個最完整嘅 Synthetic Phonics 原音拼合法。咁由佢親自再教大家整個拼音課程。如果呢個家長係咁熟悉拼音，又或者究竟我需唔需要學埋呢個國際音標呢？咁你其實可以話到俾你聽就係唔需要再學噶啦。你嚟明白咗我哋呢個拼音系統呢，令到你同埋對你自己嘅小朋友都會好大幫助，因為你對呢方面非常有經驗同埋有興趣，好冇？好啦。跟住咧，有啲家長就問啦，究竟原來上 I-Learn 咁多堂會唔會好辛苦咧？究竟係咪應該大啲先俾佢學咧？K2 K3 先上會唔會追唔切咧？又會唔會太遲咧？小朋友點樣學先會吸收到咧？咁呢啲好多嘅家長嘅擔憂啊，睇到好多家長對小朋友嘅學習都有一定有啲嘅憂慮啦。咁本書睇落去點解咁簡單？但係其實佢點學㗎？我有好多家長都因為見到本書簡單，用佢哋嘅認知去判斷學唔學到嘢，好多時就半途而廢啦。我叫做咁啊，幫個小朋友退學，就將佢咁多年嘅功力去到最嬲尾一步就荒廢晒。一陣間大家會睇到點解最嬲尾一步嘅拼音系統可以入水能游、出水能跳嘅最嬲尾一刻，你哋放棄咗，唔係睇緊本書嘅開頭咁簡單，原來係做緊嗰個基本功嘅根基嘅練習。好啦，點樣喺屋企同小朋友一齊學英文呢？你哋如果有一陣間我哋個同事啦，我哋嘅分校經理、分區嘅經理，佢哋就會講俾大家知，原來我哋都有個家長嘅拼音網上嘅學習課程。如果你哋如果都練到呢，咁同小朋友一齊學都會有好大嘅幫助嘅。好啦，最後尾一條就係如何吸引小朋友學英文呢？嗱，呢一個就係我哋 ABC 嘅功能，就係點樣令到小朋友能夠令到佢哋一路玩一路學，又開心又有成果嘅。好，我哋而家先開始正式入啦。先講咗我哋好多謬誤，我哋好多嘅雷區先好嘛？我哋嘅雷區咧就係好多時我哋用翻我哋恐龍式好多幾廿年前嘅方法，就係用機械式去背誦嘅死記，因為以前我哋 work 啊嘛。最後尾攞到高分，但係跟住而家又 OK 喎，咁我咪用翻我嘅認知作為一個父母嘅認知去教學咯。好啦，原來呢個機械式嘅背誦咧係一個叫做測驗高分，可能短暫啊嚇，但係短期因為記憶咧好多時大家都逃避唔到一個現實，一個星期後或者一個月後唔記得晒咯。大家有冇呢個經驗啊？嗱，如果大家都有呢個經驗咧，你就會記得，原來我哋每一次，我當你一個小學生，一個星期係背10個字，係咪？到下一個星期，
應該要背另一個新嘅10個字，每一個星期都累積緊。但係到你哋每一個學期要有小測或者考試，咁會發生咩事啊？會攞晒咁多個字，全部由頭再溫過。嗰陣時就係災難嘅開始，因為原來你讀嗰10個，慢慢累積到100個或者500個字，原來係要由頭再死幾個。咁即是話，你之前每一個星期，每一次同佢背誦，每一次練習嗰陣時，破壞關係啦，花嘅時間啦，嘅心力，完全白白係浪費咗，係冇意思嘅，係咪啊？大家認唔認同啊？咁所以我哋點樣係有效地將每一次我哋嘅溫習，原來係唔需要點樣可以花太大嘅心力，破壞關係嘅過程中，而令到佢已經掌握呢個技能，一睇到個字就識串，sorry 講錯，一睇到個字就識讀，一聽到個字就識串。嗱，呢個係2個技巧嚟嘅，一陣間會講俾大家聽。如果慢慢累積，哇，我哋淨係學新字，睇下睇下，咁個小朋友由由 K1 讀到我哋小一二，學晒呢個基本功，成個技能，原來係可以協助你嘅小朋友去到大學，成年人都可以見到個字就識讀，聽到個字就識串，已經唔需要再死記死串啦。咁去到如果我哋重複用呢個死記硬背去到5年級呢，佢哋會抗拒英文不特止，成績仲會全面下滑。所以唔好再用呢啲機械式去背誦，因為呢個就係我哋家長最痛嘅問題。點解以前佢夠高分，而家唔高分？但係變咗以前高分，其實低能。高分低能嘅意思即係話冇能力去學習，即係攞到高分，冇自己不停可以睇大量嘅書籍啊，冇可以自行可以學習更多嘅知識啊，可以自行可以寫作，呢個就係家長最痛嘅一環啦。OK，好，記住啊，唔好再每一次將你過去嘅努力一半嘅時間就浪費，重複學舊嘅字係冇價值嘅。OK，花費一生人全部就係原來係記憶串字默書，但係人哋咧花一生人原來就已經係睇緊書，學習緊新知識，了解呢個世界，佢嘅認知啦。所以唔好再失去呢個學習興趣，因為一個錯誤嘅學習模式，好冇啊？嗱，就俾一個例如，比例大家啦。我哋當睇到一個小朋友砌積木，有啲小朋友好心急啊，佢哋好想快啲砌，快啲砌，快啲砌，冇練好一個基本功，點樣可以砌得好嗰個根基？但係咧成日發脾氣，又再倒跌，推冧嗰個積木，又再嚟過，又再嚟過，成日都喺第一層，好猛好猛好猛。但係見到人哋咧，我已經完成晒成個積木嘅遊戲，已經學完晒。當人哋去到1、2年級嗰陣時，已經學晒整個基本嗰個根基，所有嘢已經唔係玩緊呢個串字默書死記嘅方法。原來其他啲小朋友去到小學嗰陣時，仲先翻轉頭，我點樣可以掌握學英文嘅技巧呢？呢個就仍然喺第一層嘅基礎呢，就白白荒廢咗好多時間啦。OK，所以我哋而家要揾翻啱嘅方法，學翻啱嘅課程啦吓。好，其實整個拼音課程咧就好似學數學咁，呢個知識認知家長都要好清晰要理解。其實就算我哋學數都會有4個階段嘅，加、減、乘、除。我哋會係點樣學噶？我哋會先學單數、加減數，跟住學雙位數、三位數、進數，跟住加減乘數。再慢慢加減乘除，你覺得呢段時間要學幾耐呢？係咪？我哋可能要學好幾年喎。我哋要掌握明白數字嘅結構，加減數嗰個速度啊吓，由本來2+2等於幾啊？小朋友，2+2係1、2，由數數啦，再慢慢1、2。再慢慢加埋係1、2、3、4，係咪好慢啊？但係假以時日，你再問佢2+2，佢會答你4。所以呢個過程就等於我哋小朋友學緊拼音嗰陣時，慢慢拼讀緊，好似好慢好慢，慢慢睇書好似好慢好慢，但係當佢掌握咗呢個基本功，好快已經讀出嚟，立字已經係讀晒。
呢個加減乘除係需要時間，呢個根基係需要時間，所以家長要明白，我哋要俾時間喺最高深嘅學問就係個根基紮實基本功。好啦，我哋如果呢個基本功做唔好咧，你打後去到小學就係翻原地踏步，用翻以前恐龍式嘅方法，就係咩？死記死傳，跟住又嘥咗好多時間，浪費咗喺啲唔應該嘅學習嘅能力上啦。OK，好，整個拼音課程點樣學咧？嗱，其實我哋 K1 下學期如果淨係讀我哋嘅拼音 Read for Fun 呢個課程，由 K1 下學期先開始。點解 K1 下學期開始啊？因為其實老師一嚟到已經教緊你合拼解碼喎，一陣間你會明咩叫合拼解碼。咁即使老師一路講嘢嗰陣時，你已經掌握到老師嘅溝通，同埋你簡單明白老師講乜，你又簡單表達得到。你個小朋友喺3歲幾前一定要掌握呢一個溝通嘅基本嘅功力。如果唔係，我哋評估到你個小朋友已經掌握呢個基本嘅溝通能力、理解能力，你學拼音你先掌握得到嘅。因為老師嗰陣時已經唔係學緊你聽，學緊你講，已經要掌握咗聽講能力。一嚟到學拼音，已經教緊你合拼解碼啦。由 K1 下學期可以學到呢個 Read for Fun 嘅課程，一開始呢，就你見到一個好簡單，好似頭先有一個家長問啊，都學緊單字喎，學緊啲單字嘅拼音。咁原來慢慢呢就會學到，哇，有咁多個字喎。大家你估呢一度其實有幾多個音要學呢？我哋可以數到嘅喎。原來整個拼音課程呢，其實音呢得45個嘅啫，45個就學晒噶啦。唔同中文啦，好複雜噶。45個音，即是話你見到有45格嘅啫。OK， 45格就45個音。我哋原來呢咁多個音都有唔同嘅組合嘅。例如你見到 B 係讀 B 又係讀 BB 都係讀，即是話一個格入邊都係讀同一個音嘅，但係佢一個音入邊有2個組合，清楚嗬？咁即是 C 係讀 K 都係讀 CK 同 CH 都係可以讀，咁即是音有4個組合，清楚嗬？但係當然啦，大家你都見到，咦？點解 CH 嗰度有唔同嘅特別嘅顏色呢？咁一陣間我再講解俾大家聽。好，咁大家先明白咗，哦，原來音有45個組合，得92個，你就掌握晒你一生人嘅英文嘅基本功啦。咁喺呢個過程，我哋就要由 K1 下學期學到你小學1、2年級，就掌握晒所有嘅功力。點樣學呢？有好多幼稚園呢，就好想滿足家長市場嘅需求，一次過學晒啦，咁咪解決咯。如果我哋一次過學晒咧，呢個就係我哋嘅學習嘅 disaster，係整個學習嘅災難。點解呢？因為個小朋友已經冇能力去明白整個拼音課程點樣去從頭開始明白。頭先嗰個嗰個父母問一個問題，喺乜嘢情況去分讀 CH 係讀 K，但係 CH 有時係讀 CH。如果我哋一次過咁樣教晒，就係災難嘅開始。一陣間我會講俾大家聽，所以係要逐步逐步嚟。原來當我哋幼稚園 K1、K2 可能只係學到10至30% 嘅合拼解碼嘅音，讀到簡單嘅英文，但係慢慢咧學晒整個咧。一生人嘅80至90%係一生人啦，唔係小孩。一生人嘅80、90% 嘅英文組合，你都掌握到噶啦。好啦，咁究竟呢個 Syntactic Phonics 嘅元音拼合法係點樣學呢？好簡單，如果我係學咗呢幾個音嘅小朋友就會拼到啦。學到誒誒誒 mat，OK？係彈嘅，mat 3個音，好，咁啊讀到個字咯。咁呢個咧我哋就叫做合拼，係咪？我哋係要望住指住個字，at mat，OK？
但係咧呢個叫加數啊。但係如果我哋減數解碼咯，咩叫合併？就係頭先嗰個啦。減數咧就係話我聽住 met，咁個小朋友聽到呢個字咧就要諗翻at met，佢要識插翻出嚟。呢個就聆聽，就解答翻頭先家長一個問題：點解有啲小朋友識睇到讀，但係聽唔到聽到呢個字唔識串翻出嚟咧？因為佢冇練佢解碼嘅技巧。有好多學校都係咁，淨係練佢讀，但係冇練佢聽嘅能力去拆解翻出嚟。呢個就係我哋花好多時間嘅基本功，點樣用一個字去減翻佢出嚟，就串翻呢個能力，練到小朋友分到有幾多個音啦，拆字呢個功力係要花時間嘅。頭先有個家長嘅問題問 I learn 佢會讀咗咁耐，咁多堂會唔會好密集式啊？反而你越密集式，唔係一個星期翻嚟再學翻個同一樣嘢，一個禮拜其實小朋友記性會差咗好多，所以調翻轉，反而個小朋友係密集式，佢個學習嘅速度仲會記得啊！幾日兩日前學嘅嘢佢仲記得，學嘅速度會比人仲快好多倍。好啦。原來我哋整個 Bridge 課分個課程得4套書嘅啫，一年學1套、2套、3套、4套，4年學晒。如果我哋由 K1 下學期開始讀咧，半年學1本書，咁你要睇到8本書，4年就學晒。即是話你見到 K2 下學期，K2 上學期就已經學完啦。大家睇一睇點樣一個小朋友好快地學晒咯，由 Level 1開始學啊吓。家長聽唔聽到？佢係望住個字拼啦，讀啦。練手指肌肉啦。Ben has got a job. He digs up rocks, big rocks in the hot sun. Big rocks in Ben's truck. 解碼咯喎，佢識合拼，個老師要讀得好正，佢先串翻呢個字出嚟。Good. Number 2. Ben. 喺個過程中，小朋友學識大細草，人名係要大草。大家見唔見到佢仲要識分成個句子錯字有幾多？第3級第3年已經可以讀到大量嘅故事書。A toy that makes sounds. A kid's book. A snack of boys' comics. A red spinning top. A big puzzle with different animals. Do you enjoy playing with? 嗱，你睇下小朋友慢慢可以逐步解埋佢寫作。呢個已經去到1、2年級 level 啦。And Kitty was getting ready for her birthday party. Good. In just 2 hours, all of her friends were already had touched. 教埋小朋友個 mind map 點樣去寫作，創造 idea。
好啦，嗱，好快4年，大家會睇到點解本書咁淺嘅，做啲咁無聊嘅嘢嘅，點解學啲咁簡單嘅嘢，由一個基本功，當佢掌握咗呢一樣嘢，去到3年後 level 3、level 4，全部可以使晒出嚟，所有嘅結果就不一樣啦。OK，好，咁我哋有家長就問我話，點解你小朋友好中意睇英文書，識好多字，但係每次默書都唔合格咧？就係因為個小朋友其實 enjoy 嗰個內容，但係冇練過拆解嗰個功力。好啦，小朋友 ABC 學phonics 嘅進度點解比其他慢咧？嗱，呢一個我就答咗大家問題，因為其他嗰啲係俾大量嘅生字你，跟住要你死記死串，或者話到俾你知，其實我學啲字好深嘅。相反，我哋 ABC 係練緊個基本功，慢慢練緊你紮實嘅功力。一去到第3、第4年，你就會哇係原來乜嘢字都識睇、讀到，同埋可以串字。所以咧，短時間家長睇落去好似比較慢、比較淺，因為你哋嘅認知係用你哋嘅生字庫或者佢哋嘅書有幾多字去斷定我哋嘅學習嘅速度啊嘛。但係我哋永遠都係睇長線，你3年後、4年後你就知道你嘅小朋友入咗小學究竟係咪一個 Band 1學生。所以咧，唔係話要贏在起跑線，我哋要贏在終點線，好冇？好啦，同埋咧，家長就問點解有咁簡單嘅字 kite 啦、cake 啦、judge 啦，呢啲好多字咁淺，我哋學咗小朋友學咗2年，到 level 3都仲未識讀咧，點解咧？我哋而家就解釋俾大家聽啦。原來咧，由一個 level 去到第4個 level，我哋慢慢俾啲音佢嘅。點樣乜嘢時候點樣俾法咧？大家睇翻呢個表，其實同頭先嗰4套書嘅顏色係相對應嘅。我哋由 level 1藍色其實學啲咁簡單嘅字嘅啫，咁簡單嘅音元音，跟住咧我哋就會練好多個古仔，練去合拼解碼，練去合拼解碼，嗰個就1.2 level 2，你見唔見藍色呢度啊？就練，跟住就慢慢去到 K2 又加啲音落去咯。OK， 又加啲音落去，跟住就慢慢去到 level 2咧，一路練習佢 level 即係橙色嘅第1級嗰啲音之後咧，同一時間又加啲音落去咯。個小朋友係不停好似由單數加單數變到雙數加雙數，變到加減乘除練緊啦，個基本功慢慢越加越多。好啦，點解我哋會學咗2年 K1 同 K2 學咗2年都仲未學識 kite 呢啲字咧？大家嚟睇一睇，原來 kite 同埋 cake 咧，如果用一個小朋友學咗第1年咧，佢係讀 k a， 如果識拼音嗰啲家長要讀單音啊嘛 ，K 係讀 I 係讀 T 係讀 E 係讀咁佢應該係咪 T 個小朋友會讀咗 T 係咪？佢會讀咗呢個音咯。咁但係原來我哋同個小朋友講，你哋學到第4級，噔噔噔噔，大家見唔見到？先至教 A split E、I split E 同 O split E 呢啲字。原來呢啲字咧係喺呢個情況下先教個小朋友。當我哋遇到有2個響音 I 同 E 分開咗嘅時候出現咧，我哋係應該讀個 I 音，讀個長音 I。咁個小朋友咧，佢先知喺呢個情況，哦，原來係咁，原來 I kite，OK，嗱，我哋讀 kite 啊，其實係 A 音咧，其實係我哋已經係個懶音嚟噶啦，我哋應該係讀 I kite，咁我哋就先至真正有3個音，而後邊咧咪有個 E 嘅 I split E， 後邊個 E 係唔需要串嘅，因為得3個，後邊嗰個 E 係 silent， 唔會令到個小朋友係串咗。如果我哋係死串嘅，個 E 就唔知點解要出現咗啦。OK， 長版我唔喺度講咁多，因為星期6我哋會有埋我哋嘅 Teacher Sean 佢發音比我更加標準，去教大家點樣去拆解呢個字嘅。OK， 所以係去到第4級，我哋先學埋呢啲 I split E、A split E、D G E。如果唔係咧，我哋一次過教晒佢咧，佢就亂晒噶啦，好冇？好啦，我哋去到第3同第4先學到呢啲咁嘅字啦。原來3個音有4個英文字母啦，咁啊，所以呢啲咧，我哋就慢慢小朋友先學熟、學識熟晒。原來呢啲係有大量嘅字嘅。如果我哋一次過由 level 1、level 2教佢咧，佢哋就會亂晒。咁幾時
呢個係讀 A split E，淨係幾時讀翻個元音，讀同埋讀呢個音咧？咁個小朋友成日唔通要靠問你先識咩？咁呢個就會亂晒。所以我哋用時間線去一步一步拆解。當你掌握晒 A 嘅發音、E 嘅發音，我哋去到後期先至再教你 A split E 嘅發音，好唔 OK？ 好啦，咁有家長就問咯，我如何知道小朋友現時嘅程度是否串字默書較為落後呢？嗱，咁呢個呢就要靠我哋嘅評估。其實我哋嘅評估係好詳盡，睇到個小朋友究竟你有冇發錯音，讀緊舊音呢？譬如頭先好似我家長講L 係讀但係呢，佢讀咗 L 音，因為仲有好多學校都教緊一個舊時式嘅發音，讀咗個 L。好似我揀一個好簡單嘅字 school， 其實我哋如果我哋讀 school，OK，但係咧，如果我哋讀個 L 讀咗個 L 咧，佢哋就讀咗 school， 再嚟個 school 啦，咁我就 school 啦，咁就錯音噶啦。咁所以咧，L 咧係讀就唔係讀嗱音，嗰個舊式個方法就錯咗。但係有好多家長就話，喺呢個情況下讀嗱音，喺呢個情況下讀音咧，其實都冇呢一樣嘢嘅。L 係讀音嘅啫。OK， 我希望大家我冇收音嗰個咪聽俾俾大家聽啦，所以希望咧大家喺呢個過程咧，我讀啲音嗰陣時，希望你收翻嚟都係正確嘅。好，我小朋友而家讀緊 I-Learn 同 Read for Fun 比較，邊一個速度會更快咧？咁我俾大家睇啦，因為我哋嘅 I-Learn 咧係由 K1 上學期已經開始學，就唔係下學期。Read for Fun 淨係 K1 下學期先開始收生，除非我哋評估咗你嘅小朋友能力得，所以咧就慢慢咧你會見到咧，我哋係比佢快半級嘅。即是話，如果 I-Learn 你開始讀咧，我哋我哋小一嘅下學期已經完成晒4級噶啦。咁家長就問4級英文即係有幾深啊？好，俾大家俾大家睇，先睇綠色有幾深先，再睇紫色有幾深啊？第3級先。Buzzing bees. This is a bee. A bee is an insect. It has wings and 6 legs. A bee also has a sting at one end. Bees live in a big nest. A bee's nest is called a beehive. The biggest bee in the beehive is the queen bee. The queen bee lays eggs. Bees collect nectar 好， from 我諗我哋睇到咁多啦，好冇？ Nectar is 呢個就係叫合拼咯。partner bees 指住每一個字嚟讀， honey from nectar. 拆解咯。點解啲拼音課程都會學埋寫作同埋 grammar 咧？因為咧我哋要去句子結構啦，由開頭要大草字啦，跟住每一個字中間要有個 space 啦，每一個字要分開啦，幾時要有標點符號啦 ，comma、full stop， 所有呢啲嘢都會喺個拼音課程教晒嘅。跟住仲會俾嗰啲生字，你會見到啦，下邊得3個生字，你要諗辦法作句喎。點樣作到咧？原來整個拼音有好多家長嘅謬誤，就係以為淨係串字，其實我哋已經教埋文法、句子結構同埋作句啦。I want you, just like we do, think together about a sentence that you want to make with these words, okay? And I enjoy making paper animals. okay. Okay.嗱，你見到小朋友寫串字咧，已經係唔使死記，已經可以自己隨時要寫。咁中間會錯嘅喎，唔一定錯啦。加減數嘅咪得啊，會慢慢地先掌握到好快而正確個基本功噶嘛。And I enjoy 嗱，個小朋友要記得喎，要加翻個 S 喎。Anna enjoys. Oh, good. You guys remember the S. Good job. Making paper animal. Just one animal. Yeah. One paper animal. Yeah. Okay. What do you think? I think it would be animals.
嗱，我哋 I 就 don't think 唔 she 會 enjoys just 唔會 making 打 one. 交 I think 叉， she 淨係 enjoys 提點個小朋友去更改。所以小朋友咧喺個學習嘅過程中係好享受。 Good. All right. Anna enjoys making paper animals. 好啦， Good job, guys. 我哋又睇下呢 I 個 would 喎。呢個都唔使睇啦，淨係俾大家睇到個成果，究竟入咗 ABC 3年，點樣佢可以掌握到第3級啦？呢個小朋友，哦，睇唔到呢個播唔到住，唔緊要，大家頭先已經睇咗之前噶啦。好，我哋先講一講究竟點為之嘅水平能力，我哋要求合適。家長頭先有問題問，我係墮後咗咧？K2、K3 入會唔會太遲咧？嗱，每一個小朋友入讀，我哋都要評估，評估完呢個係我哋 iLearn Band 1 level。Band 1 level 即是話，如果你入讀到你香港嘅神級學校，而係你入讀到神級學校，係中上能力嘅，唔係我哋叫 Band 1咯，係咪啊？咁如果你入到神級學校嘅最 top 嗰班學生，你 Band 1之中嘅 Band 1學生咯，咁乜嘢 level 係啊？如果你係睇翻我哋而家今年2026年下學期嘅學生咧，K3 生有2% 讀緊我哋第7級，係 Band 1之中 top 之中嘅最 top 嘅學生。OK， 有29%我哋嘅 iLearn 學生已經成為我哋嘅尖子啦。OK， 讀到第6級。劍橋考試第6級已經係 Movers level 㗎啦，咁所以咧你會睇到喎，原來 K3 呢班學生我評估完咧有1% 讀緊我哋第1級，有13% 讀緊第3級，如此類推。大家睇下，原來當我哋入讀嚟遲定唔遲唔緊要，因為你可以追趕翻嘅，俾2年3年時間追翻你個基本嘅年齡。但係如果你一日唔入嚟讀，唔貼翻你自己睇翻你嘅能力再學咧，用翻原始嗰個恐龍式死記方法咧，咁你就好辛苦啦嘅小朋友，好冇？呢個圖大家可以影低俾大家參考下。好，咁啊，去到知識書就係頭先見到係咁深啦，可以去到1年級或者有啲頭先呢個啊第7級啊 K3 下學期，我哋有2% 係讀緊知識書，就係呢個 level 啦吓，去到呢個功力啦。OK。學緊最後期啲深嘅字，學埋最深啲音咧，就係入水能游、出水能跳4識字個方法都已經得啦。學埋寫作啦，好啦，咁喺個過程中咧，我哋都會有有啲小朋友咧會提早升班啦，會睇佢個進度啦，有啲追唔到，我哋會有免費加油班啦，咁所有我哋都會有突擊評估嘅。好，咁啊，我嘅時間都差唔多啦，因為我都比預期中講嘅時間耐咗。咁我哋要答翻頭先家長嗰啲 Q&A 啦。我相信頭先家長問嘅啲問題咧，我諗我哋都會答晒噶啦。OK，詞彙庫嗰度先係劍橋課程，亦都答晒啦。好，去到上堂辛唔辛苦？我哋 ABC 係玩住學住玩，未聽過小朋友辛苦，只係聽過小朋友話打風都要上翻嘅啫。好啦，而家剩翻個時間咧，我就要交翻俾我哋嘅荃灣嘅分區經理。話俾大家聽，究竟答埋頭先家長問題，家長點樣幫到小朋友呢？小朋友而家喺呢個狀態下，點樣可以進行得學習更好呢？咁俾我哋嘅同事去講解完。如果家長仲有問題，我一路分區經理解答嗰陣時，我一路收集緊呢啲問題，睇下如果仲有時間，我再解答埋，好冇？咁我哋而家交俾阿 Joey，唔該晒。唔該，Barney，各位家長你好啊！咁咧想睇到嗰個 screen 咧，就可以留意翻我哋咧有啲課程咧，咁都好適合咧家長喺網上面去上堂啦，或者去學習嘅。因為巴黎校監都會有好多譬如佢育兒嘅經驗啦，又或者其他校長嘅經驗啦，咁就可以睇翻個 QR code。咁左下角嗰個咧就係其他校長對於我哋育兒嘅方法咧有啲心得嘅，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完成咗之後都會由校長頒發翻個證書嘅。咁費用方面咧，今日去有參加我哋呢個 webinar 咧，都會有個優惠價嘅。咁而右下角嗰個咧就係我哋黃牌嘅拼音課程，咁一個體驗版，咁體驗版同埋嗰個完整版嘅分別咧就係22堂同埋138堂。咁如果家長想知道小朋友究竟係我哋 ABC 學拼音課程啦，又或者 iLearn 課程點樣去學拼音啊，點樣去學頭先巴黎校監講嘅合拼拆碼拆解咧，就可以咧去
join 翻呢個網上嘅課程。咁而呢個優惠價咧係暑期限定嘅，咁就可以18個月內無限次重溫嘅。阿 Joey 啊，我補充少少好冇啊？係，唔該。好啊，唔該你。嗱，呢個家長拼音網上課程咧係一個快速版嚟嘅，就係將頭先我哋話有咁多個音、45個音、92個組合，一次過教家長，唔係教小朋友嘅。你千祈唔好俾小朋友學，除非佢係5年級或以上，因為咧。如果佢一次過學晒，記唔記得我話係一個災難性嘅學習嚟嘅？所以因為家長已經識咗咁多英文生字，家長已經掌握咗好多英文生字，所以咧係俾家長係了解翻個系統係點樣學嘅先至合適嘅。而後邊咧亦都有好多嘅練習俾家長。家長如果明白咗一個系統係點樣學習咧，你哋可以 download 嗰啲練習同小朋友一齊喺屋企玩，因為你已經知道佢4級嘅 level 係點樣學噶啦。咁你去到佢啱個 level，你就俾嗰啲啱嘅練習同小朋友屋企玩係好啱嘅。OK，補充係咁多，唔該。唔該，班尼校監。跟住可以下一個 slide。係啦，咁頭先同家長講就係我哋嗰個網上嘅家長拼音工作坊啦，咁有翻嗰個資料喺度嘅，咁如果家長需要可以 cap 定圖咁樣嘅。好，即是話22堂咧就學翻頭嗰26個嘅音啦，可能組合啦，完整版就學埋第3、第4級所有嘅組合啦。好，咁啊呢一個就Joey 你講一講啊。係，另外咧，咁我哋都會鼓勵咧家長，如果喺屋企咧有時間咧，可以同小朋友玩一啲拼音嘅遊戲。咁而我哋有個咧拼音嘅山卡咧，就有個優惠價。咁大家麻煩可能睇一睇嗰個優惠碼。咁喺7月22號10點鐘開始，至到8月7號咧夜晚7點鐘都可以去 online 去預購。咁咧你大概預2個禮拜到，係順豐會寄翻俾家長登記嘅地址。咁運費大概30蚊左右啦。咁呢個其實係我哋校監 Teacher Group 教學總監 Teacher Group 去設計嘅，咁所以咧一 scan 咧就可以同小朋友去練下啲音啦，咁家長又可以學下啲音，其實都好建議家長同小朋友喺屋企咧親子活動去做翻呢個拼音嘅練習嘅。同埋咧，家長咧，頭先你聽到我哋4本書嘅顏色啦，呢啲卡已經話埋俾你知，呢張卡係咩顏色噶啦，係咩 level，你就好容易掌握到攞啲乜嘢顏色卡同佢去玩遊戲同埋練啦。咁另外咧，我哋過多仲有一個咧套裝，就係一個頭先同大家介紹個體驗版，再加個拼音套裝咧，就會680蚊。咁呢個都係限量發售，先到先得嘅。咁大家都可以 scan 定個 QR code 去了解翻個資料啦。哦，即是話頭先開頭就講網上家長課程啦，第二個就係講原音卡啦，而家呢個就2個組合都有晒嘅。係啦，咁嗱，呢個都係先到先得嘅，限售100套啫。哦，OK，好，唔該。好，暑期課程啦。咁另外咧，我哋其實都開始咗啲暑期課程噶啦。咁而家咧，我哋另外咧就有個 Week 4至 Week 6嘅課程咧，仲未開始嘅。咁但係位置上咧，坦白講要問翻各分校啦，因為我見好多嘅班組已經係 full 咗。咁如果家長或者心儀我哋有啲課程，或者想俾小朋友咧喺暑假咧提升翻個英語水平，又或者係拼音咧學翻快啲咧，去入讀我哋譬如嚟緊9月嘅 iLearn 啦，或者恆常課程咧，都建議家長去揾翻我哋分校去報名。咁睇下個位置上係咪家長心儀嘅時間啦。好，咁我又補充少少先。嗱，因為我哋成個暑期課程分開咗2大嘅時差時段嘅，一個就係頭3個星期同埋後3個星期。咁如果小朋友頭3個星期讀嗰啲咧，佢就會延續到讀第4、第6。佢差唔多，如果啲6個星期加埋咧，係等於我哋即係半級啊，一本書啊。頭先我哋咪有4套書，每套書有2本嘅，係等於6個星期，差唔多係等同我哋一本書嘅。所以6個星期係追趕翻我哋差唔多6個月嘅半年嘅時間。咁但係如果家長話，我之前嗰3個月冇報讀喎，我而家讀後期呢3個星期啊，得唔得啊？得，所以你要盡快了解翻、評估翻，同我哋嘅 centre 有冇位讀啲3個星期嘅課程。如果讀完之後，你又覺得個小朋友評估啱咧，我哋嘅分區唔同嘅 centre 嘅經理咧，佢評估完咧就知道你第時如果入我哋嘅 iLearn 可以跳入咩級數，呢3個星期幫你追翻成幾個月噶啦，已經係啦。好，介紹下啦，究竟暑期課程有啲咩揀？咁我哋暑期課程有個王牌咧，就係暑期拼音快車，咁就星期1至5都要上堂嘅，個半鐘，咁就會有唔同嘅
程度嘅 level 啦，咁同我哋恒常班嘅課程咧會有少少差別嘅，因為呢個係密集式，星期一至五都上嘅。咁頭先巴里夏咁都有講翻啦，如果小朋友喺短期內密集式咁學習咧，個成效會再大啲。咁有分入門、初級、中級，咁都建議如果小朋友有出邊學過拼音咧，都揾翻我哋分校嘅同事去預約翻個評估，去入翻適合嘅班組。因為咧就正如頭先所講啦，有啲好似學咗拼音，但係其實對我哋嚟講，佢識睇，但係唔識拆字，唔識串字，咁可能又要同我哋嘅 level 有出入，所以每一個小朋友都要重新評估過。好，繼續。另外我哋有個咧分夏令營，咁都係咧星期一至五咁上堂嘅，咁但係個時數方面咧就會多啲3小時，咁變咗其實佢一個咁密集式嘅環境之下咧，小朋友喺短期內，你會家長會好多都反映翻咧，留意到佢小朋友個英文水平係提升翻，咁呢個就聽講讀寫都齊晒。頭先嗰個暑期拼音快車嘅書同埋內容咧，都包含咗喺呢個分夏令營。咁好多家長每一年咧都會咧 aim for 去9月入讀 iLearn 咧，都會報呢個夏令營嘅。咁所以變咗家長如果真係有興趣，我哋暑期課程喺短期內想提升翻小朋友英語嘅水平啦，又或者拼音啦，又或者係嚟緊9月入讀我哋 iLearn 啊恒常班課程咧，好建議報讀呢個夏令營。不過我知有啲分校已經係滿額咗嘅，咁可能都要留意翻家長睇下各個分校嘅位置上咯。唔該。好嗱，我補充少少。頭先家長有一個問題就問點樣增加佢個小朋友嘅英語嘅大量嘅生字庫、詞彙庫。其實咧，我哋係分開兩 part 嘅。聽講係一個我哋叫劍橋課程，有大量嘅生字庫遊戲同佢玩。小朋友一路玩一路睇古仔，一路學識嘅新事物嗰陣時，唔會理佢串唔串到呢個字，睇唔到呢個字柱，不停同佢玩。佢有大量嘅生字庫，識聽識講，跟住慢慢咧。拼音 read for fun 咧，就要練到佢嗰個 level 嘅能力，識睇識串。所以即是話，你識睇識串嘅字，唔等於喺學英文呢一集劍橋呢一集都識睇的識串噶嘛，因為佢未學晒第3級同第4級嘅拼音啊嘛，好嘛？咁所以咧，我哋一路時間一路倒一啲生字俾佢，就係呢一個課程啦。有一半時間倒生字俾佢，認識大量嘅生字庫；另一邊就學習佢拼音，閱讀。理解寫作拼音默書，咁一大堆咁樣撈入去1至5咁翻咧，個小朋友嘅增長嘅學習速度就會好快，就係正正我哋嘅 iLearn 課程嘅濃縮版嗰個學習模式啦。好，繼續啦。咁另外咧就可以登記翻我哋有啲咧拼音課程咧，譬如我哋嚟緊個分校都會有啲試堂咧係課翻 iLearn 嘅收生嘅。咁但係家長要留意翻咧 iLearn 收生嗰個入門都比較嚴謹少少，咁可能要聯絡翻分校咧去做翻個評估，因為我哋係按能力而去分翻個班組嘅，咁都要睇翻小朋友聽講讀寫4方面嘅能力上咯。好。咁跟住呢個就講 read for fun 拼音課程係咩嚟嘅？就係就係頭先我介紹嗰個拼音課程係咪？係啦，冇錯。咁都補充翻咧，咁譬如我哋咧所有課程咧喺ABC 裏面嘅恆常課程咧，都會有不定期嘅評估啦。咁亦都會有課前主任咧聯絡翻家長，有機會小朋友個能力上可以跳升，又或者可能喺一啲部分上未能夠掌握，都可能要有少少加油班嘅。咁呢啲係個別課前主任會再聯絡家長或者去安排翻個情況嘅。好，唔該。好啦，咁啊，如果我哋家長而家趕唔切，或者佢唔喺香港，或者未有時間夾得到，或者報讀唔到我哋嘅課程，咁如果9月應該要點樣安排咧？家長可以咧睇翻個 QR code，而家 scan 定，咁我哋會不定期喺星期日有啲試堂嘅，咁留意翻我哋平時星期日同公眾假期唔開嘅，咁睇下如果9月份嘅班組睇會唔會可以喺呢啲時間度可以嚟到各分校去做翻個評估啦，或者試堂嘅。咁如果真係唔喺香港嘅話，去到8月尾咧，都歡迎家長聯絡翻各分校，睇下會唔會可以約到老師單對單做翻個評估嘅。嗱，呢一個呢個試堂，我哋叫試堂啦。第一樣嘢，家長就好想知小朋友入到我哋個課室，去到我哋嘅環境，享唔享受同老師呢個互動啦？我哋一路玩緊呢個遊戲嗰陣時咧，其實老師咧係逐個嘅小朋友去睇翻佢聽講讀寫手指肌肉，同埋佢整個嘅
拼音嗰個功能啊，佢個發展個英文水平去到邊度，跟住咧後期到家長想報讀我哋嘅課程，我哋就先至會講翻個整個小朋友嗰個水平能力。咁所以每一次我哋嘅試堂，家長同一時間喺另一邊廂聽講座咧，其實係獲得嘅嘢係資訊係好多同埋好豐富嘅。好。跟住我又想計劃啦，咁不如呢 part 等我講啦，好冇？嗱，我哋好多家長咧都好好嘅，就好似頭先有個家長喺個 group chat 度啦，都同我哋分享啦。其實我哋 ABC 而家有家長講啦，佢嘅小朋友讀嘅 iLearn 已經係勁開心啦，仲期待翻多啲，話好想 ABC 近屋企多啲。多謝家長呢個分享啦。咁如果你哋有小朋友讀緊我哋，又介紹人嚟我哋讀咧，咁就可以參加呢個學生推薦優惠計劃，叫我有想，因為我相信而家在座好多家長已經讀緊我哋 ABC 噶啦。咁點樣可以推薦計劃咧？就係因為咧，你介紹一個人，其實你每一個月嘅學費都可以減免500蚊嘅，你個朋友都可以減免500。如果你介紹第二個嚟咧，咁你第二個月又可以減免500，你嗰個新嘅第二個朋友又可以減免500，如此類推，你不停。介紹人每一個新加入嘅第一個月減免500，但係你咧就每一個月逐個月就可以減免，譬如介紹3個，你咪3個月分開減免500咯。OK，我講得啱唔啱啊，Joey？啱啊，啱啊，啱啊，咁好啦，咁啊啱啱有另一個家長分享啦，就話如果小朋友準備佢嘅小朋友啱啱準備升 K2，完成咗 iLearn Level 3，準備升 K2已經完成 iLearn Level 3，咁好犀利喎！你見我見到佢簡單英文字母開始識自己拼，大約係乜嘢進度會自己聽到自己識串字？係咪 K2 可以試下考 Starters？佢已經識做閱讀理解。好嗱，你到時問翻你哋嗰個中心嗰個 centre 嘅顧問，因為其實我哋每一次嘅突擊評估咧，我哋都會有埋嗰個劍橋試嘅 Starters 嘅卷試俾小朋友做到咩分數嘅。我哋嗰啲歷屆試題，所以咧，我哋已經知道個小朋友得同唔得。你同我哋嘅分校經理溝通，佢就會話俾你聽得同埋唔得。點解咧？因為其實去到 去到 Starters 劍橋試呢啲咧，其實佢哋已經唔理你係讀緊一啲拼音啊、串字密書或者個英文詞彙庫有幾多，佢哋係另一個考試嘅嘅體制嚟㗎啦。咁所以我哋要將劍橋嗰啲好多個課程啲嘢要令到個小朋友肯定係生字庫有幾多啦。串字功力有幾叻，閱讀理解有幾高啦，咁先會認識嘅。咁其實一陣間下1個鐘頭後啦，我哋會有另一集，咁嗰一集咧就會講多啲呢一個部分。大家都可以再嚟聽多啲，究竟個小朋友喺個劍橋試嘅要求上，或者個英文 Band 1水平上係幾多咧？一陣間嗰集都會講多啲嘅。好，咁頭先我都講過啦，星期六我同埋 Teacher Sean 都會介紹翻大家嘅整個拼音嘅元音拼合法嗰個究竟係點樣去做嘅？免費嘅，咁我唔知仲有冇位，大家可以睇下仲有冇機會去登記攞到呢個位啦。OK，好，我睇下仲有冇問題先。好，嗱，如果大家想仲有其他嘅暑期課程啊，或者 iLearn 課程啊 ，whatever，你哋想了解你嘅小朋友英文點樣可以幫到手進步嘅，我哋有7個分校，咁大家影定一張相 ，scan 定你呢個 QR code。慢慢到時去 WhatsApp 佢哋會個別同你聯繫噶啦。OK， 好，應該同事冇俾其他問題，我應該都冇問題噶咯。咁我哋今日個分享就係咁多，好多謝各位，好多謝阿 Joey 荃灣分校嘅同事。咁好，咁有咩問題喺個群組度再 Q&A，一陣間希望都會再同大家再繼續分享。好，拜拜。